嗱，咁呢個係第二堂啦。咁其實呢一課就三堂完啦。咁第二堂咧都有好多個定理㗎，有牽涉好多個定理。咁其實後邊嘅數差唔多好多都做到㗎啦。我哋已經去到學埋晒呢啲定理之後嚇。好啦，睇下第七個定理啦。咁我哋上一堂都提過啦。其實打後落去啲定理全部都係根據翻我哋嘅 angle at centre twice angle at circumference 咁得出嚟嘅。咁第七個定理，咁呢個咧就係半圓上高嘅一個角度啊，半圓上高。咁呢個咧就係AB 係個 diameter，咁所以如果你計翻 APB 咧，就會係個 semicircle 上高嘅一個角度啦嚇。咁呢個角度咧，其實永遠都係90度嘅。咁個原因咧，我哋睇到咧，其實我哋由個 arc AB 攞個 angle 落個 centre 就會係呢隻角。咁呢隻角咧係180度嘅，係咪啊？咁所以咧，由翻個 arc AB 攞隻角落個 circumference，咁所以就會應該係呢隻角嘅一半，係咪啊？咁所以係咪用咗我哋嘅 angle centre twice angle circumference 咧？一樣啊，用咗嗰個條件嚟得出呢個結果咧。逢係半圓由個 diameter 嘅 end point 連上個 circumference 就一定係直角。嗱，咁呢個條件咧，其實都會有用嘅。我哋將來做呢個嘅 equation of circle 嗰度咧，我哋有好多時都會用到㗎嚇。咁所以都係會有用嘅。咁用咩咧？就調翻轉喎，用另外一個。我哋根據翻，如果佢係直角咧，我哋得到呢個係一個 diameter。嗱，咁首先頭先第七個定理，如果我哋要用嘅時候咧，我哋就會用 angle in semicircle 半圓啊，半圓上嘅圓周角。如果中文就係啦。咁而另外咧一個對應嘅相反嘅定理係第八個，咁就係話咧，如果我係一個嘅圓上高啊，咁我由兩個有條 chord 嘅 end point 咧，連上個 circumference，你發覺呢個係直角嘅話咧，咁我哋就可以知道 AB 基本上就係一條直徑啦，就係一個 diameter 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用嘅時候咧，我哋係 converse of angle in semicircle 佢嘅逆定理啦，即係半圓上啲圓周角嘅逆定理啊，我哋用翻呢個定理。咁好多時咧，我哋有用嘅，因為我哋遲啲我哋做 equation of circle 咧。我哋好多時咧，根據呢個咁嘅直角咧，我哋就會決定到呢個係一個嘅直徑啦。咁呢個係方便我哋去計數嘅嚇。好啦，咁跟住到另外一組嘅定理啦。咁呢個叫做 angle in the same segment， 喺同一個 segment 上嗰個角度咧，原來係相等嘅。嗱，咁點樣為之係同一個 segment 咧？咁你睇到呢度咧。係深色咗嘅，灰咗嘅嚇。咁由 A、B 我哋劃分開兩個 segment。咁如果由呢一個 A、B 嗰個 arc 攞個角度落個 circumference 嘅任何一點，呢個角度都會相等嘅。咁其實個原理都好簡單，你當個 centre 喺度啦，係咪啊？咁呢個角咧就會等於 x 嘅2倍，係咪啊？因為呢個係 angle centre。呢度咧就係 angle circumference，咁所以呢個係佢嘅2倍。同時呢個角都係呢個角嘅2倍，咁所以換句話講，呢兩隻角等，係嘛？呢兩隻角就會等咯，係嘛？咁呢個咧，我哋用嘅時候咧，我哋叫做咧係 angle in the same segment， 同一個同公形內嘅圓周角，即係同一個公形。咁好多時同學會忽略咗嘅，咁就係話倒翻轉啊，喺個 minor segment 裏邊。喺個細嗰個劣公形裏邊咧，你會發覺咧好多時係忽略咗啊。其實一樣嘅，調翻轉我由嗰個大啲嗰個 arc 攞個角度落個 circumference 上高，咁所以咧兩隻角都相等。嗱，咁再進展啲睇睇咧，咁隔離幅圖啦。咁其實同一個 segment 上高咧，除咗話你見到兩隻角等之外咧，其實佢連邊點都等嘅。咁所以喺度嚟講咧。你畫多幾個角咧，其實呢啲角全部都係相等嘅，都會係相等嚇。咁用嘅時候咧，好多時有時睇唔到個原因咧，就因為幅圖太花啦。
好多線啊。咁呢啲已經算譬如好似個例子，呢啲圖唔算多線啊。即係有時你會睇下啲大陸書啊，啲大陸書嗰啲 circle 嗰啲題目咧，哇！啲線多到眼都花啊！你好容易就會忽略。咁有時我哋可以點樣咧？我哋可以用一啲尺或者用啲物件遮一遮佢咯。咁我哋就容易啲可以睇到啲清楚啲睇到啲角啦。咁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好多時咧，我哋都會係線。好多時咧，我哋呢一個咧，我會俾個名佢啦，揾唔到個圓形版啲。哎呀，去邊？有佢啦。好嗱，唔緊要。好多時咧，我會叫呢個名啊，即係呢個咁樣嘅角度咧，我係叫佢做呢隻蝴蝶啊。即係蝴蝶兩隻翼係相等嘅。咁調翻轉呢隻翼都相等嘅喎，呢度都等㗎嚇，呢度都仍然都係等。呢係蝴蝶嗱，咁記住蝴蝶咧就真係大隻㗎，咁咧就要每一點都喺個 circumference 上高，因為好容易溝亂咧。其實有啲同學會溝亂呢樣嘢嘅，咁就係話有個圓啦，咁可能咧就其實連咗佢 centre， 咁有啲同學會溝亂呢隻角係咪等咧咁？嗱，呢隻角唔等㗎嚇，呢隻角唔等㗎，因為我哋嗰4點要喺個圓上高嘅，4點都要喺個圓上高啊，咁所以咧要留呢樣嘢啦。一陣間我哋都會見到有啲數有機會可能會睇錯嘅嚇，咁大家小心啲就得啦。好，即係清楚記得呢4點係喺個圓上高嘅，咁我哋就唔會錯啦。OK。好嗱，咁跟住咧，我哋就會睇下啲例子啦，睇下點樣用到呢啲咁樣嘅定理啦。咁首先俾你咧 AC 係個 diameter， 咁所以如果你知道 AC 係 diameter 咧，你第一時間就得到呢啲係直角嚟噶啦，係咪啊？我會知道呢啲係直角啦。咁跟住唔好理佢住啦嚇，咁即係見到啫。咁跟住咧，我哋知道呢個36度啦，呢個係28度啦。咁而家要計咩角咧？計 ACB 啊，即係呢隻角 ACB。咁另外 B 嗰度咧要計 BPC 即係呢隻角。好，係啦。咁我哋唔好理㗎啦。咁我哋大概首先知道啦。咁同埋好多時有時我哋會需要加啲線都未頂嘅，因為佢可能有時專登咧喺個圖上高漏咁啲線，咁你可能要加線。所以有時咧線多個頭又有，線少咗啲又有，咁你就要自己睇翻條題目。咁點樣可以做得好啲就做熟啲咯，做多啲咯。咁 circle 我以前喺中學教書嘅時候真係例子好快啫嘛，講完之後係咁做數㗎啦，成課做晒嘅。通常我哋會成課做晒，咁可能可能用咗半個鐘，剩翻可能連堂兩堂全部都係做數啦。咁做數咧亦係 open 任佢哋傾偈嘅，因為有時同隔離討論下我哋都要啊，咁所以咧就好自由嘅嚇。我哋去到呢一個部分，好嗱，翻嚟呢度先啦。我哋要睇第一隻角要揾嘅嗱。咁我哋講過啦，我哋做 geometry 咧，我哋個思維咧就可以咁樣。我哋要揾嗰隻角，首先我要睇下呢隻角，我要揾呢隻角嘅時候咧，我需要知道邊隻角咧咁你就倒翻轉頭，褪翻去後咁睇啦。咁同埋你睇下呢隻角又會同邊隻角相等啊？咁我哋又會研究下啦。咁所以其實咧，我哋好多方向嘅喎。譬如可能，咦，我知道呢隻角咪搞掂咯，係咪啊？因為呢隻角就等於呢隻雞隻，係咪？我哋用 exterior angle， 即係話我睇到呢隻角要揾嘅，其實有36度，即係我需要知道呢隻角，係咪啊？咁我就開始嘗試諗呢隻角係究竟係咩啦？咦，呢隻角其實會等於咩？咪等於呢隻咯，係咪啊？睇唔睇得出啊？我哋隻蝴蝶啦，係咪？4點都喺個圓周上高嘅，咁所以咧，呢個係個 angle in the same segment，係咪？咁所以咧做到啦，我哋可以咧，首先我哋睇到 angle 一個嘅 CAD。
係等於 angle 呢一個嘅 CBP。咁呢個咧就係用咗 angle in the same segment。係啦，即係同弓形內嘅圓周角啊，中文就係。我咁呢度咧就會係得到28度。咁做到28度之後咧，咁我就可以話喺呢個三角形呢個 ACD， 咁我哋要揾嗰隻角啊 angle ACB 係等於28加翻36。咁呢個咧就用咗 exterior angle of triangle， 即係三角形嘅外角啊。好，咁所以呢個就得到64度。好，咁呢個就完成咗 A part 啦。好啦，到 B part 啦。B part 咧，我哋要計嗰隻角，我哋需要知道啲咩角度咧？咁佢又同邊個角會有關咧？咁啊，睇下先啊。需唔需要用到嗰隻90度咧？90度啊，可以嘅喎，係嘛？我哋可以用到嘅90度啦。點解咧？咁我哋睇到啦，我哋頭先計到呢隻角啊嘛，呢隻角係64度。咁同樣咧，我哋睇下呢隻就係隻蝴蝶啦。呢個蝴蝶尖，咁所以呢隻角咧就應該都係等於64，係咪啊？呢個係 angle in the same segment。咁90度知道嘅話，90度減咗64，咪就係我哋要揾嗰隻角咯，係咪啊？咁所以咧，我哋喺度咧就根據 A 嘅結果咧，我就首先揾到 angle APB 係會等於 angle ACB 嘅。咁呢個咧就用咗 angle in the same segment。好，咁亦即係話咧等於64度。咁另外 angle APC 係會等於90度。咁呢個咧就用咗 angle in semicircle。半圓上的圓周角啊。好啦，咁所以跟住落嚟，我哋要揾嗰隻角咧，就係只係兩隻角相減啫。BPC 係等於90減64，咁即係等於26度啦。OK， 就係咁樣啦。咁呢個咧就我哋喺條題目裏邊咧，其實都用咗好多次 angle in the same segment 啊，嗰啲 angle in semicircle 嗰啲，我哋都會用到嘅。好，咁跟住睇後邊第二個例子啦。嗱，咁呢條咧就一條嘅會考題目改裝啦嚇，咁即係會考題目啊，唔係 DSE 啊，係 HKC， 咁呢個係香港中學會考，就2005年嘅 Paper 2嘅第25條，咁即係原本呢條係 MC 嚟嘅，咁啊改裝變咗做一條短題目咁嚟問啦。咁俾你咧就係 ABCD 嗰個圓啦。咁跟住 AC 就係個 diameter， 咁有個 diameter 咯。咁跟住咧就 AB 係等於呢一個嘅 BD， 咁但係咧佢就因為呢度中間有條線穿過咗咧，佢就唔能夠 mark 落去啦，做唔到啦嚇。咁題目講咗啦。咁跟住咧就會有要你揾angle 呢個啦，呢個都係54度，佢冇寫出嚟啊。咁 angle 咧就係ADB 係等於54度嘅。咁而家咧就要揾呢個 mark 住隻角啊，就 CAD。咁啊開頭就諗啦，呢個 CAD 其實咧由於個 AB 同呢個嘅 BD 係相等，咁所以呢隻角都係54嚟嘅喎，係咪啊？呢隻角都係54，係啦。咁啊即係話，如果我可以揾到呢隻角就搞掂啦，揾到呢隻 BAC。咁有冇可能揾到 BAC 咧？咁呢度佢有冇漏嗰啲線嚟令你忽略咗啲嘢咧？咁啊好明顯啦。咁我哋如果加翻條線咧，就好似完整啲啦。我哋將呢個 BC 連起去。嗱，咁好多時題目都會嘅，
一係就好多線令你亂，一係就要你加翻啲線。咁呢條題目咧就要你加翻線啦。咁我哋裝咗 BC， 裝咗 BC 好多咯喎，裝咗 BC 咧就會出現有個可以知道嘅直角啦，又有蝴蝶啦。即係蝴蝶喺邊度啊？即係蝴蝶就喺個 BCAD 呢度啦。好，咁所以咧，我哋可以計到呢隻角嘅，又知道呢隻角係交得到嘅。好，咁啊足夠條件啦。咁啊，似乎佢嗰個 AB 等於 BD 有冇用啊？都有用嘅，因為你都要知道嗰個係啦，嗰隻角係54度，所以成日咧嗱呢度計出嚟就好多嘢㗎，寫出嚟，但係 MC 就可以好多嘢跳咗步驟嘅。咁首先咧，我哋就有 AB 係等於 BD 呢個 given 嘅。咁然後咧，我哋就得到 angle BAD 咧係等於 angle BDA。咁呢個咧就會係 base angle isosceles triangle， 係啦，等腰三角形嘅底角。好啦，咁呢個咧就會得到係54度啦。好，咁跟住咧，我哋就因為我哋連咗 BC 啦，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得到呢個 angle ABC 係等於90度。咁呢個咧就用咗 angle in a semicircle 半圓上的圓周角。好，咁跟住啦，呢隻角同呢隻角等嘅，即係話嗱，咁呢個因為得一個角啦，咁所以我可以簡單啲寫 angle C 係等於 angle D， 咁亦即係等於54度。咁呢個就用咗 angle in the same segment。好，咁現在咧，我哋係可以計到 angle BAC 啦，所以我哋 in triangle ABC， 咁我哋可以計到 angle 呢一個嘅 BAC 係等於180減90減54，咁即係話係36度。咁呢個咧係用咗 angle sum of triangle。嗱，咁所以有時咧係好麻煩㗎啦，計 geometry 嘅嘢啊，即係你睇落去好快計到嘅，但係你又要寫好多嘢嚇。好啦，咁所以最後我哋要揾嗰隻角 angle 一個 CAD 就等於54減翻36，亦即係話咧係等於18度。嗱咁仲有一樣嘢啦。公開試嘅題目咧，啲圖咧唔啱㗎，即係比例畫錯㗎，所以你唔好信佢。即係你唔好攞個量角器度佢，唔準嘅，亂畫㗎就啲圖。咁佢就係避免你用把間尺用個量角器度。咁所以咧佢唔會係準確嘅。咁呢隻角點知18度啊？係咪啊？一定多過18度。好嗱，咁去到第10個例子啦。咁咧就係俾咗你咧，呢個係一個半圓嚟嘅 ABC， 即係個半圓啊 semicircle。好啦，咁然後咧就知道 angle APC 係26度，另外 angle ACD 係34度。好啦，咁要計邊隻角咧？咁我哋就用紅色筆 mark 住啦 ，ACB， 即係呢隻。跟住咧就 DEC， 跟住呢隻。好，咁睇下點樣用到啲嘢咯喎。嗱，咁喺半圓上高仍然都可以有 angle in the same segment 㗎，因為呢4點仍然喺個圓上高啊。咁所以我哋會知道呢啲角相等嘅，呢啲角相等嘅，係咪啊？我哋會知有好多角相等啦。咁所以就睇下我哋點樣用咯喎。咁首先我哋會我哋唔好理啦。嗱，即係我哋做嘅做法咧，一個咧就倒翻轉頭諗啦。我要揾呢個角嘅時候，我需要知道邊啲角咧。另外一個做法咧，唔好理啦，見到咩角寫咗落去先啦嚇。見到有咩角知道嘅 mark 落去先啦，90度啦。
90度揾到之後，仲有咩嘢揾到啊？幫你揾到啊？似乎咧就未有咁快直接可以揾到喎，係咪啊？咁會唔會咧？我哋會用一啲英文字母嚟代替咗某一啲角度，因為我哋知道某啲角相等啊嘛。咁可能咧係可以用到落去嘅。睇睇先啊，26、34。係啦，咁我哋可以咁樣咯喎。我哋首先計呢隻角啊嘛，咁我就當呢隻角係 A 先啦。我哋方便我哋寫下，咁我就 let 呢個角度 ACB 係等於 A 先。好啦，咁然後咧，我哋就可以咧得到咧呢兩隻角相等，係咪啊？都係 A 啦。咁所以咧，我哋 angle 呢一個嘅 ADB 係會等於 ACB。咁呢個咧就係都係等於 A 啦。我哋用咗嗰個係 angle in the same segment。好，咁跟住咧就係我哋用呢個直角呢個直角嗰個三角形啦。咁我哋就可以計呢隻角，用 A 表示，睇得唔得？啱唔啱先？係得。咁我哋咧就 in triangle 呢一個嘅 BCD， 咁我哋咧就會揾到呢隻角啊，呢隻角 angle 呢一個嘅 CBD 就等於180減90減34再減 A。咁呢個咧就係 angle sum of triangle。好啦，咁啊寫翻好啦，咁就90再減34就會係56啦，即係56度減 A 啦。咁呢個就係我哋嗰隻角。好啦，咁而家咧我哋就可以嗱，呢個細細啲 A 嚟嘅，呢個係 A 嚟嘅，呢個咧就係56減 A。好啦，咁所以咧我哋得到56減 A 就等於26加分 A。咁所以咧我哋就喺三角形呢個 PBD。嗱，咁啊，究竟係咪實際上咁樣做法係最快咧？嗱，咁有時未必嘅喎，即係有時可能轉下頭，你會諗到另外一個做法會快啲，但係唔緊要，我哋最緊要我哋自己諗得快，係嘛？咁我可以做條數做完啊嘛，就唔好喺度轉牛角尖話要諗個最快嘅方法做，唔係一定要嘅，我哋唔係一定要咁樣嘅嚇。好啦，咁啊，所以得到咧兩個 A 係等於30，係咪 ？A 就等於15度，咁即係話咧，我哋要揾嗰隻角 angle ACB 係等於15度啦。呢個就完成咗 A 啦喎。好啦，咁啊完成咗 A 之後咧，咁我哋要計嗰隻角就簡單啲啦。咁因為咧 B 嗰度咧就可以寫翻呢一個嘅 D angle DBC 係等於56減 A 嘛，56減15度啦，咁即係等於41度。咁所以41加埋呢個嘅15度咧，就等於我哋要揾嗰隻角啦 ，exterior angle of triangle 啦，係咪啊 ？In triangle 呢一個嘅 BCE， 我哋 angle 呢一個嘅 DEC 就等於41加翻15度。咁呢個就用咗 exterior angle of triangle 嚇。咁所以有時咧，好多時初中學過嘢咧，我哋都會用得到嘅。咁呢個角咧就係56度嚟嘅。好，就係咁啦，得唔得？好，咁啊完成咗呢個例子，仲有一個例子喎，咁多嘅。好啦，唔緊要啦。第11個例子話講唔講一次咧？好，我哋要快少少啦。第
第11個例子咧，仲有一組定理要講嚇，有一組定理。咁啊，俾啲咩你咧？俾咗咧就係 I 係個 in-center triangle ABC。咁另外咧就 BID 啊、CIE 啊係直線啦。咁有個七十度 ABC 係七十度，即係成隻角啊。呢個成隻角就係七十度嘅。跟住 ACB 又係成隻角啊。成隻角咧就會係48度。好啦，咁啊要你計咩咧？要計呢一個 angle DCE， 即係呢隻喎，好溜楞喎隻角啊！咁佢同有啲咩關係咧？咁呢隻角睇下先啊。哦，得啦。諗唔諗到啊？睇唔睇到啊？嗱，咁首先咧 in center 點得出嚟嘅？記唔記得 in center 點得出嚟？係邊三條線得出嚟嘅 in center？ 冇後邊冇人答到啊！答唔到啊 ？in center 係 angle by theta， 得唔得 ？angle by theta， 咁所以於是乎咧，你咪知道呢兩隻角相等咯，呢兩隻角就相等咯，係咪啊？咁所以咧，我哋就知道由於 I 係個 in center， 咁所以咧就幫我哋知道一啲角啦。咁所以咧，我哋會有 angle 呢一個嘅 ABI 係等於 angle 呢一個嘅 CBI 啦。咁每一隻角咧就會等於70除翻2啦，係啦。咁呢度咧就係35度啦。咁有咩用途咧？咁因為你呢個角咧就啱啱好係需要嗰兩隻半嗰兩隻相等嘅角。咁同時咧，我哋都係有呢個嘅 angle 呢一個嘅 BCI 係等於 angle 呢一個 ACI 啦。咁呢個咧就48除翻2。就24度。好啦，咁知道呢隻角即係有乜用咧？咁即係呢隻角24咯喎，呢隻角24啊。咁呢隻角咧，知道埋呢隻角咪搞掂咯。咁呢隻角同邊隻角相等啊？呢隻角睇唔睇到啊？呢隻角咧就同呢隻角相等啦，係咪啊 ？Angle in the same segment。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得到 angle ACD 係等於 angle ABD 喎。咁呢個咧就 angle in the same segment。好啦，咁啊等於翻35度啦，因為頭先計咗嘅呢個。好，咁所以咧第一個角我哋要揾咧揾到啦 ，angle DCE 係等於 angle 呢一個嘅ACI 加翻 angle 呢一個嘅 ACD， 咁亦即係話係24加35，即係59度，係咪啊？就係咁樣。咁所以咧牽涉到有啲 centre 嘅，咁我哋有時啲數就一定要記翻嗰個 centre 係用咩方法得出嚟，咁你就根據個 centre 嗰個用咩方法得出嚟，咁你就可以知道有啲咩條件用得啦。好啦，咁跟住 B 啦，問你呢啲 explain your answer 嘅題目啊，咁證明喎，咁一定更加要寫解釋添啦。咁咧就證明 CDI 依個三角形，依個三角形啊，要係一個 isosceles triangle， 係啦。點樣證到咧？其實都唔難嘅，線多係咪？呢度又係線多。咁其實證明佢 isosceles triangle 咧，除咗直接證到線相等之外，通常係證 base angle 啦，係咪啊？咁你見到咧，對呢個三角形嚟講咧，嗱，依幅圖梗係好啦，因為我自己畫噶嘛，咁一定對稱嘅，因為跟足啲尺寸畫嘅。咁如果公開試你係死嘅，一定係唔對稱。咁你又唔知邊嘅角打邊嘅角等嘅喎。咁呢度咧就容易啲睇到，梗係駁呢隻角啦，係咪啊？同埋呢隻角計到啊嘛。
呢隻角可以計到，因為呢隻角同呢隻角相等啊嘛，係咪啊？係咪？呢兩隻角相等嘅喎，睇唔睇到啊？只要你遮咗呢度，你就睇到嘅咯喎。係咪隻蝴蝶啊？哎呀，個圖睇唔到，遮咗呢度，咁你咪見到隻蝴蝶咯，係嘛？咁呢啲隻翼係相等嘅，咁所以咧，我哋就會首先知道咧，就係、是、我哋計翻 angle A 先啦。angle A 就等於180減翻70，再減48。咁呢個就係 angle sum of triangle。咁呢個咧就等於就會內2度啦。好，內2度。好啦，咁啊，亦即係話呢隻角都係內2度咯。咁，咦，得唔得啊？咁似乎唔係咯噃。angle 呢個 BDC 係等於 angle A 嘅，亦即係等於內2度啦。咁呢度就用咗我哋嘅 angle in the same segment 同弓形內的圓周角啦。好，咁你而家發覺咦唔等喎，隻角唔等喎，咁所以個係咩啊？所以你見到咧就係 angle 呢一個嘅我哋要揾嘅 DCE 係唔等於 angle 呢一個嘅呢個 BDC 係咪唔等啊？一個59，一個內2，咁所以咧我哋得到 triangle CDI 就唔係啦。咦？咁但係有冇可能計到另外隻角啊？係喎，又唔得喎。望一望先，好似係喎。嗰邊嗰隻角等喎。angle 呢個嘅係喎，咁180減59再減內2，咦？另外隻角59喎。咁啊唔得，計過。個圖似原來都有少少自己呃自己喎。個圖似啫喎。咁啊，其實原來仲有隻角啱啱好係59度喎。咁所以咧，其實呢個又真係 isosceles triangle 嚟嘅。In triangle 呢個嘅 CDI，咁我哋計埋另外一隻角啦。呢個 DIC 咧，呢個係等於180減62再減59。咁呢個係 angle sum of triangle 啦，係得到59度喎。咦？咁啊係喎，咁佢係嘅喎原來嚇。咁所以咧，我哋有 angle DIC 係等於 angle 呢一個嘅 DCE 嘅喎，都係等於59度喎。好啦，咁所以咧嗱，咁啊，但係記住喎，呢個即係個兩個 base angle 相等啫喎，就唔可以就咁就話佢係呢個嘅isosceles triangle。我哋仲要咩啊？仲要咧，所以得到咧就係個DI 係等於個 DC。咁呢個就用咗咧係 side opposite equal angle，即係仲要用呢個定理嚟話嗰個兩條邊相等喎，先至得喎，先至可以話係一個 isosceles triangle 喎。咁所以咧，呢個 triangle CDI 係嘅 ，is an isosceles triangle。好，就係咁樣啦。嗱，咁呢個例子咧就我今年加落去嘅，即係以往我就冇呢個例子，因為就想俾你見下啲有 centre 啲題目。咁呢個就有 centre， 大家好驚噶嘛，因為見到啲 centre 題目。嗱，啲練習咧一定做唔到噶啦，一定要翻屋企做噶啦，因為仲要講埋呢組定理先落堂啊。咁呢度咧就個版面就好多啦，但係其實咧啲定理好類似嘅。咁咧就係好多個定理喎，10至15喎，有冇寫錯啊？10、11、12、13係喎，15個6個定理，後面仲有2個喎，16、17喎，係啦。咁但係咧其實用起上嚟咧就同埋嗰個解釋好容易記嘅，好容易記嘅。佢其實咧就係最主要咧，兩個 angle 係 centre，
咁由呢個 angle centre 咧就引申到可能個 arc 相等，個 arc 相等就引申到個 cork 都相等。咁所以其實咧呢個咧就係個 angle centre 個 cork 同個 arc 嘅關係之間嘅關係。所以其實佢睇到個 relationship among arc, cork and angle 就呢三樣嘢之間嘅關係啊。咁第10個定理咧就係話，如果我哋嘅 angle centre 係相等嘅話咧，我哋嘅 arc 就會相等啦。相反嚟講咧，即係另外一個睇法咧，仲有一個你睇埋第12個例子啊。如果 angle centre 相等，個 cork 又相等，咁所以其實咧呢三樣嘢就係只要個 angle centre 相等咧，個 cork 就相等，個 arc 又相等。相反，當個 arc 相等嘅時候咧，嘅 angle centre 又相等。即係話呢三樣嘢咧係其中兩個等，另外兩個就等㗎啦。你可以咁講。咁你用嘅時候咧，睇下邊樣發現先。即係譬如咧，你先有個角度相等嘅，咁你就引申到個 arc 相等嘅話咧，你就會用邊個行先咧，就會係 equal angle、equal arc， 即係個 angle 等啊嘛，然後先有 equal arc。咁所以咧就會係寫個解釋嘅時候就寫 angle 先。相反調翻轉，如果係個 arc 相等而令到個角度相等咧，我哋咪調翻轉寫咯個解釋 equal arc、equal angle。咁所以唔難寫嘅，嗰個定理嘅解釋係唔難寫嘅。咁第12個定理都係啦。如果個角相等咧，我哋就引申到個 cork 相等啦。咁所以咪 equal angle、equal cork 咯。如果個 cork 相等咧，呢個 angle centre 就會係相等啦。咁所以我哋咪有 equal cork、equal angle 咯，就係咁啊。所以解釋亦好容易。咁同埋點解會係咁咧？因為呢兩個三角形係 congruent 嘅，呢兩個 sector 係 congruent，係嘛？總之你有個兩個角相等或者個 cork 相等，佢就自然兩個嘅圖形就全等嘅。好啦，咁呢個咧就最後就引申到咧如果兩個 arc 相等嘅話咧，兩個 cork 都相等。因為其實如果兩個 arc 相等咧，你攞落去個 centre 相等啦，當 centre 相等個 cork 咪相等咯。咁所以一定引申到呢兩樣嘢都相等啦。咁所以你用嘅解釋就 equal arc、equal cork 啊。咁跟住調翻轉啦，如果個 cork 相等令到個 arc 相等，你就 equal cork、equal arc。咁所以最後個 summary 就係話咧，其實如果個 angle centre 相等嘅話咧，個 arc 就相等啦，個 cork 又相等啦。咁調翻轉 cork 相等咧，個 angle centre 相等。咁所以呢個圖咧就揼揼框咁，係互相推到對方係相等嘅咁樣啊。咁其實以往咧就呢組定理咧係 double 嘅。點解咧？以往我哋咧再包括埋唔係淨止 angle centre、angle circumference 都得嘅，其實都得喎。事實上，咁解釋係一樣咁寫法，但係新課程之後就 cut 咗嗰半定理，即係 angle circumference 嗰度冇咗。但係以前有嘅，以前 angle circumference 其實係一樣嘅，係嘛？咁所以咧個解釋都係一樣咁寫。咁但係冇咗咁點算啊？咪煩咗咯，用起上唔怕。我哋仲有後邊兩個定理。後邊兩個定理可以包括埋佢，咁呢個咧就係 proportion， 個 arc 同個 angle centre 係 proportional 嘅，咁 proportion 可以1比1噶嘛，係咪啊？可以1比1噶嘛，咁所以變咗咧，我哋呢啲個角度落 circumference 咧用得到嘅，我哋就用呢個定理，用呢個定理嚟幫手，咁就會嗰時咧，我哋就個 arc 相等，呢度就1比1啦，1比1。咁樣嚟用翻嚇，咁變咗咧都用到，不過寫就都寫多少少嘢咯嚇，咁但係用到嘅嚇。咁呢個咧就係 proportion 咧，咁就係個 arc 嘅大啲，個角度就會大啲啦，係 centre。同樣個 arc 大啲或者細啲，佢攞落個 circumference 嘅角度咧就按翻比例咁大小啦。咁呢個咧就係個角度同個 angle centre。同 angle circumference 係同個 arc 嘅長度啦，咁記住呢個係同 arc 嘅喎 ，cork 唔得嘅喎，cork 就唔同咗啦，即係 cork 你咁樣畫出嚟就唔同個 arc 嘅嚇，相等就得，相等就得。如果你話用 proportion 嘅就唔得嘅，得唔得？好啦，咁如果用個解釋咧，
就會係個 arc proportion to angle centre。arc proportion to angle circumference 我都覺得應該用翻文字好啲。好啦，係啦，都好啦。咁當然你哋都係用同類型嘅書啦嚇，咁所以可能真係差唔多。好，仲有10分鐘，咁我哋睇下有幾多例子先。哇，仲有4個例子，努力啦，要加快啦。好，唔緊要嘅，不過呢度你會發覺，咦，唔係好難啲數。當你睇到唔係好難嘅，真係唔係好難嘅。好啦，咁首先第一部分係做咩？第一個例子啊，知道呢兩個 arc 相等，咁而家咧就要你計，又俾咗呢個 reflection angle 200，叫你計翻咩角咧？計翻 ABO 計呢隻角。咁首先咧，我哋就會知道呢兩隻角等嘅，係咪？呢兩隻角等嘅，因為個 arc 相等啊嘛。咁所以咧，我哋會有 angle 呢一個嘅 AOB 係等於 angle 呢一個嘅 BOC。咁呢個原因咧就係用 有 equal arc 先，係咪？咁所以咧就令到你有個角相等啦 ，equal angle， 係嘛？好容易，啲解釋好容易記嘅呢個。中文都容易嘅喎，等弧對等角嚇，咁都係好容易寫嘅。咁所以跟住我哋就計啦，咁咧就會 angle AOB 加 angle BOC 再加200度係等於360，即係呢個係 angle at centre，at the point 講錯 ，angle at the point。好，咁因為呢兩個角相等啊嘛，咁即係兩個 angle 呢一個嘅 AOB 係等於360度減翻200。好，咁即係 angle AOB 咧就等於幾多咧？160除翻2即係80度。好啦，即係呢兩隻角係80度。好，咁跟住我哋要計隻角計到啦，咁即係由於 OA 同 OB 相等，呢個係半徑啦。咁所以咧 angle 呢一個嘅 OBA，用翻佢嗰個次序啦 ，ABO 嚇，用佢嗰個次序啦 ，ABO 係等於 angle 嘅 BAO 啦。咁呢個咧就係用咗 base angle isosceles triangle。咁即係等於180減80度除翻2，等於咧係50度。好，咁第一個例子啦，咁其實諗好簡單嘅呢個不過係寫嗰度多嘢寫嘅啫。好啦，咁第二條啦，咁呢個就好 typical 嘅例子啦。因為好多本書都會用嘅，因為係可能要加線嘅，呢個係咪要加線咧？睇下使唔使加線？俾咗你AB 呢個 arc 同呢個 CD 個 arc 嘅比例係2:3，應該就唔使啦。咁2:3咧，咁你個 arc 對應翻角就係呢隻角，2對呢隻角啊，3個 arc 就對呢隻角，咁搞掂啦。即係兩隻角嘅關係就係3:2咯，係咪啊？咁所以咧，我哋有angle 呢一個嘅 ADB 比 angle 呢一個嘅CAD 係等於 arc 嘅 AB 比 CD， 即係等於2:3咯。咁呢個原因咧就係用咗個 arc proportion 嘅咯喎。to 呢個 angle at circumference。好，就係咁啦。咁所以咧，你可以 let 嗰兩隻角啦 ，let 個 angle ADB 係等於2個 K 啦 ，angle CAD 咧就係3個 K。咁呢兩隻角加埋應該都係差唔多啦。咁所以其實唔難啦。2個 K 加3個 K 就等於75度，
咁呢個就用咗 exterior angle of triangle。好啦，即係5K 等於75度，K 係等於15度啦。好啦，咁啊要你計邊個角咧？佢又唔係要你計翻計 ADP，咁都好啲。angle ADP 即係等於 ADP 啫，就等於2個 K 嘅，即係30度啦。得唔得？即係30度啦，呢隻角。咁呢個咧就會善用嗰個比例啦。好，跟住咧仲有2個例子，係咪啊？14，好得唔緊要。咁啊，最多過少少時間啫，最多就係過5分鐘度嚇。好彩下一堂唔使上堂，所以每一堂咧有10分鐘嚟走盞咧就好啲，安全啲。好啦，咁啊，今次咧就俾咗你O 係 centre 啦 ，AB 係等於 BC 係等於 CD， 咁啊好多角相等嘅喎。嗱，其實咧呢個嗰個嘅嗰個 cos 相等咧，其實咧就會引申到咧嗰啲 angle circumference 都會相等喎。不過你唔寫得出嚟點解喎？唔係咁，唔係呢個中數度啊嘛，唔係嚇死我。好啦，咁咧就首先咧就要你證明 triangle APB 同 triangle 呢一個嘅 DPC 係 congruent 嘅。咁啊 congruent， 咁我哋要有長度相等啦。咁所以首先長度比例相等啦，有一條邊相等啦，即係 AB 等於 CD。咁呢係 given 嘅，咁即係話咧，最好加多2隻角等啦。咁有冇角係等咧？咁有嘅，咁呢2隻角係等嘅，係咪啊？即係蝴蝶啦 ，angle same segment 啦。咁所以我哋有 angle 呢個 ABP 係等於 angle 呢一個嘅DCP。咁呢個咧就係個 angle in the same segment。好，咁啊，仲有冇角相等係有嘅？因為呢個 arc 相等嘅話咧，佢由呢個 arc 同呢個 arc 相等啊嘛，呢個角就會同呢隻角相等。但係都唔使用嗰個，用呢個 angle in same segment 都得喎，一樣嘅啫喎。咁所以我哋有呢個嘅，即係你用嗰個arc proportion to angle as circumference 都得，用嗰個都得，因為一樣噶嘛，呢度相等啊嘛，咁所以攞落個 circumference 嘅角度應該係等，咁但係亦可以用翻我哋嘅之前嗰啲嘢啦。呢個即係個 BAP 係等於 angle 一個嘅 CDP。好啦，個解釋同呢個一樣嚇。好啦，咁啊，所以第一個 part 做到啦。所以咧 triangle APB 係 congruent to triangle DPC。好，咁我解釋咧就 ASA。好，咁啊做到呢度之後咧，佢要你揾啲角，咁係咪同個 congruent 有關嘅咧？咁 DPC 呢隻角，好，咁呢隻角同邊度有關嘅咧？我哋仲有咩角可以揾到啊？呢隻角相等，跟住仲有咩角相等呢？呢隻角揾唔揾到㗎？呢隻角，跟住睇先。呢隻角我哋
嗱，其實睇住咯喎，嗱咁我哋有三隻角係等嘅，睇你睇唔睇到啦？呢隻角、呢隻角同呢隻角，呢三隻角係咪等嘅？都係由一個相同嘅 chord 引申落去嘅。咁即係話呢個 BC 就嚟到呢隻角啦，CD 就嚟到呢隻角啦，BA 就嚟到呢隻角啦，係嘛？咁所以咧，我哋可以揾到呢隻角，咁就自然揾到呢隻角啦。咁所以 B 度咧，我哋會有嗱咁要寫翻出嚟啦。咁由於呢個嘅嗱，我哋就精啦，我哋用 AB 比 BC 比呢個 CD 係等於1比1比1。我用個 ratio 嚟做嘅，我用 proportion 嗰個做嘅。咁所以咧 angle 呢個嘅對應嗰個嘅 AB 咧就會係 ACB 比翻，跟住第二個咧就應該係 BDC， 再比翻 angle 呢一個嘅最後嗰個咧就會係 CBD， 都係1比1比1。咁呢個咧我哋就用咗個 arc proportion to angle as circumference， 係啦，我哋用咗呢個嚟做啊。如果唔係就做唔到啦。咁所以咧每隻角相等，咁所以我哋可以 let 每隻角做呢個嘅一個英文字母方便啲我哋表達啦，就等於 x 啦。譬如我當 x， 咁所以咧我哋就喺三角形呢一個嘅 BCD 裏邊咧，我哋就會有 x 加 x 加84再加 x 係等於180。咁呢個就用咗 angle sum of triangle 啦。咁所以每一隻 x 係幾多度咧？咁就係96除翻3啦。就96除3應該係32啊，32度。咁亦即係話咧，我哋要揾嗰隻個 angle DPC 係等於幾多咧？加翻84再加32係等於180，即係同時再用另外一個三角形嘅 angle sum of triangle。咁當然用 exterior angle 都得，用 exterior angle 都可以嘅，等於64嘅佢應該係嘛？就係咁啦。咁啊計完 B 啦，咁啊計埋個 C 咧就 PDO 就係呢隻角。哇！呢隻角點樣可以楞到個關係出嚟咧？嗱，呢度咧，即係做又係麻煩嘅。咁我哋咧就將呢度連起佢。咁你又睇到咧，呢三隻角係相等嘅，係嘛？呢三隻角係相等嘅話咧，咁我哋就可以計到呢隻角噶嘛。咁呢隻角係幾多啊？係2乘上84度。咁所以咧，我哋就可以計翻咯。好，寫快少少啦。哇，過咗好多時間啦。angle 我哋裝咗啲嘢先，裝呢個嘅 OC 同埋呢 OBOC 啫。咁我哋有咧 angle 呢一個嘅AOB 係等於 angle BOC 係等於 angle 呢一個嘅 COD。咁呢個咧就俾咗咧就 equal chord equal angle。好啦。咁另外又知道咧，呢個嘅 angle AOD 咧係等於2倍嘅
84度啦。咁呢個咧就用咗 angle as centre，trace angle as circumference。好，咁所以呢個咧等於168度。好，咁所以而家咧我哋可以計翻每一隻角係幾多啊？咁我哋快少少啦，我當呢個係 y 啦嚇，我唔寫咁多嘢啦，即係3個 y 加168度就等於360。咁呢個就係 angle at the point。係啦。咁啊計翻個 y 係幾多度啦？360減翻168除以3，咁啊每隻角係64度啊。咁即係話呢啲角係64度。咁我哋咪可以知道，因為呢兩個相等，咪計到呢隻角咯。然後減翻 A 計出嗰個結果就搞掂啦。計翻呢隻角，因為 X 嗰隻角嚟嘅，呢個係32度。OK， 咁我哋嗱好快脆寫埋佢啊。咁啊，由於 OC 係等於 OD， 所以咧我哋角呢一個 ODC 係等於角嘅 OCD。咁呢個用咗 base angle 係 associate triangle。好啦，咁跟住咧，我哋仲有個呢個就等於180減64除翻2，呢個就58度。好，咁所以我哋要揾一隻角揾到啦。咁啊 angle PDO 係等於58減翻32度，咁即係26度，係啦。好啦，睇下先。等你抄完之後，唔係我有排抄噶嘛，好長。好啦，咁呢個比較長少少嘅例子啊。咁我哋跟住咧睇下講埋最後一個啦，睇下會唔會好快咁長嘅又係。好，唔緊要啦。咁我哋都講埋佢啦。咁又剩翻練習就自己翻屋企做啦，好唔好？嗱，咁呢度咧就俾咗你啦。BC 係 diameter 直徑，咁即係有90度啦。咁呢隻角係90度啦嚇。咁另外仲有啲咩咧 ？AD 比呢個嘅 DC，AB 比 DC 係4:3，係咪？咁所以咧，我哋有啲角度咧就係可以寫做4x 或者3x 咁樣啦。咁另外知道咧 AC 係個 angle bisector 喎，即係要圖俾咗你啦，呢兩個角相等嘅。咁啊，要你證明 AD 係平衡 BC，AD 同 BC 係平衡嘅。哦，好啦，咁我哋可以點做咧？咁即係都係靠啲 alternate angle 啦。會唔會呢隻角同佢相等啊？呢個做到啦，呢兩隻角等噶嘛，係咪啊？好 ，OK， 做到啦，呢個已經睇唔睇到啊？嗱，因為 OA 等於 OC， 呢個係個 radius。所以我哋有 angle 呢一個 OCA 係等於 angle OAC， 呢個係 base angle 係 associate triangle。好，咁所以咧，我哋有 angle 呢一個嘅 OCA 係等於 angle 呢一個嘅 CAD。咁所以咧就會 AD 平衡呢個嘅 BC 啦。好，咁呢度咧就會得到係 alternate angle equal， 個解釋就係咁樣。好， A 做完，咁啊到 B 啦。B 要計個 DOC 即係呢一個。乜都冇俾你喎，定係俾3比有個90度啊咁樣係咪？睇下先。
好，呢度就係嗱，呢個我哋會係3x 呢個4x 啦。咁有咩用咧？咁啊，再嗰呢三隻角相等嘅。咁另外呢個都係3x，呢個都係3x。咁啊，可唔可以做到啲夾硬谷到佢出嚟咧？好嗱，咁我試一試先啦嚇，我都唔知啊。呢條數好似我冇計過嘅，因為又係新加落去嚇。咁所以咧就係由於呢個嘅 AD 嗰個 R 比 DC 個 R 係等於4:3，所以我哋有呢個嘅 angle AOD 比 angle DOC 咧都係等於4:3。咁呢個咧就係個R proportion 啦 ，proportion to 呢個 angle at centre。好，咁跟住咧，所以你就可以 let 咧呢個 angle AOD 係等於4x，同埋咧 angle 呢個 DOC 係等於3x。咁跟住咧，你就會得到 angle 呢個嘅 ADO 係等於 angle 呢個嘅 COD 都係等於3x。咁呢個咧就會係原因。唔得嘅喎，似乎90度。我睇下先，呢個係我試一試計唔計到先。唔得。嗱，因為咧就即係唔好拖咁多時間啦。嗱，咁我或者我留翻下一堂做埋佢，好唔好？咁嗰啲練習咧，你哋就可以翻去做。其實我做咗㗎啦，呢度啊。咁咧就因為我唔想錄到條片太長啦，唔係到時 upload 上好論盡。好，咁咧或者就講到呢度先。咁然後下一堂咧，我有時間就做埋俾你睇啦，呢度。OK。